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am 啊。咁今日咧介紹星連海一個4房1套房嘅單位啦。咁區內如果你講4房嚟計咧，真係比較少有放盤嘅。實用面積1154尺，可以享有我後邊新背後邊嘅海景。咁大家睇下單位入邊嘅價格先。好啦，業主咧就啱啱搬走，單位就未清潔嘅。咁啊，呢個1154係4房1套房啦。咁入到門口咧就係一個客廁洗手間，咁啊有咗沖涼位噶啦，係做咗企缸嘅。呢一隻積咧比較得意少少嘅，呢邊有3間睡房，嗰邊有一間睡房，咁啊4房1套房，再加工人姐房，咁啊呢個客飯廳啦。呢個單位都非常之高層啊！大家可以見到呢個景觀，非常之震撼。好啦，第一間睡房。咁啊，業主用晒成間房空間，做咗個榻榻米。其實呢邊都有海景啊。廚房放咗雙門雪櫃，因為真係啱搬走咧，未清潔，都急不及待即刻出嚟影啊！工人姐房。好啦，嚟到另外一邊嘅3間嘅睡房啦。咁其實呢度每一間睡房咧，嗰個景觀咧係都有海景㗎。呢間睡房其實咧可以靠呢個玻璃門咧出返去露台嘅。另一間睡房，其實間房咧都可以擺到大床。擺到衣櫃嘅。嗱，呢間房其實都有海景。好，主人房，主人套廁，有浴缸同埋淋浴間。主人房度3邊落床，一辣嘅大衣櫃。主人房係都有海景啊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興趣，可以 call Sam，電話係9092703290927032，等你電話。